星嘅，我哋娛樂新聞啊，聽聞你嘅片酬升到800萬咁多，有冇咩事啊？今日台慶，唔好講呢啲嘢，我嚟表演嘅啫。咁但係我思疑一樣嘢喎，你賺咁多錢，咁啲特異功能會冇咗咧吓？其實唔係特異功能，今次係全部真功夫嚟。哦，想唔想睇下？啊好好，睇得咁易啊！我想考下你先。點考先？嗱，只要你照住我嘅動作嚟做，首先你將個手曲少少，擺落去張凳度黐住。咁啊，好易啫。黐住，然之後咧，隻手要黐住張凳啊，張凳唔准喐，隻手都唔准喐，行一個圈嚟睇下。咁容易啊！你考我，你真係。跟住斷啊！係喎，真唔得，我移埋張凳咁我得啦。咁啊，即係唔得啦，唉。咁你試嚟睇下。好啊。我睇下你點得法。哇！你隻咩手嚟㗎？冇時間啫，有時間行多2個圈添。